我哋講完咗E chord，講咗唔同嘅 long chord 通之後呢，今日我哋講一個新嘅 topic 啦，就係 inversion of dominant seven。dominant seven 之前幾堂之前已經講咗噶啦，其實，但係呢 inversion of dominant seven 呢，其實呢係好常會使用嘅。咁我哋首先呢留意下點樣去 notate inversion of dominant seven 先。首先，我哋平時講 dominant seven 呢，就用五七 chord， 五七 chord 其實呢係五七五三咁解。咁我哋五同三就唔寫啦，簡化做五七。呢個就係 root position 啦。另外呢，七五三嘅意思呢，就係由 base 數上去3度、5度同7度。咁如果我哋第一轉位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第一轉位，即是話個 base 呢就會係 B 音。如果我哋用 C major 嘅5七 G7 嚟計，咁我哋數上去就有 D、有 F 同埋 G。咁你會見到個 interval 呢就有3度、5度同埋6度嘅。所以呢，第一轉位呢，我哋就會653，就簡稱565。565就係第一轉位 of dominant seven。咁我哋繼續睇埋落去啦。如果我哋第二轉位呢 D、F、G、B， 咁你會見到有3度、4度同埋6度，即係話佢全名呢就應該係643嘅。咁我哋就簡稱543，呢個就係 second inversion。最後仲有第三轉位嘅喎，因為我哋五七 chord 係有4個音嘅，我哋可以用7音做底，就有2度、4度同埋6度嘅，全名咧就叫5642，我哋簡稱542，甚至乎有啲人再揀啲做52。咁兩個都啱，你記住寫咗個2字就唔係代表個5 chord 加個2音，係講緊5七 chord 嘅第三轉位。咁好得意嘅嗱，我哋講緊1 chord、4 chord、5 chord 3粒音嘅 chord 呢，第一轉位呢就可以同冇轉位呢一樣功能嘅，一樣咁用，純粹係因為個 bass 可以就一就，可以有一個 melodic 嘅 bass， 但係我哋就唔會喺1 chord、4 chord、5 chord 用第二轉位，因為第二轉位呢係一個唔穩定嘅感覺。但係5七 chord 就唔同啦，5七 chord 呢因為有4粒音，5七 chord 因為有4粒音呢，所以佢哋嘅 root position、first inversion、second inversion 甚至 third inversion 呢，都係會同5七 chord 一樣咁嘅功能嘅，係冇分別嘅。甚至乎連 resolution， 如果大家記得5七 chord 嘅 resolution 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講緊 chord 嘅3音，就係 leading tone 會去 tonic，chord 嘅7音就會 resolve 落一格。咁基本上喺所有嘅轉位，喺5七 chord 嘅所有轉位，呢一個 resolution 呢係不變嘅。如果你知道5七 chord 本身佢係點樣去 function， 點樣去 resolve 嘅話呢，所有轉位都唔會係一個困難嚟嘅。而轉位嘅目的同你1 chord、4 chord、5 chord 嘅第一轉位一樣，佢係令到你個 bassline 有更加多嘅豐富嘅旋律嘅創作，而且亦都可以隱藏少少本身5七 chord 嗰個太過 straightforward 嗰個感覺。但係又可以 function 到嗰件事，我哋可以聽下唔同嘅 dominant seven 嘅轉位。首先我哋可以睇一睇565先啦。咁我全部以 C major 嚟做例子，我當我 B 做 bass， 跟住我寫得近少少啦，咁我做 D、F 同埋 G 呢度 F 呢度，咁樣啦。呢個呢就係565。咁呢，簡單嚟講 leading tone 就喺個 bass 度，咁佢喺 outer voice 就一定係去 tonic 嘅啦。7音做落一格，其他聲部照走，
C 就小 C，G 就轉 G 就冇問題噶啦，可以去到一 chord，而且565去1咧就冇延 compress 嗰樣嘢嘅，即係佢係 compress 565都會去到 compress 1，因為佢已經冇咗嗰個5度喺裏邊。可以聽一聽呢個聲啊，本身就係、都係好順嘅，完全冇問題。你只要跟翻個 resolution 就得噶啦。咁我哋做一個543嘅例子。咁543今次咧就係 D 音做底啦，即係57 chord，即係 C major 嘅57 chord D 音做個 bass。上邊咧我就 keep 翻做 B F G 就喺上邊。咁聽落去咧，其實就係咁樣。咁我哋又睇一睇嗰幾個 resolution 咧，個 7喺呢度，個 leading tone 就喺呢度。咁 leading tone 咧就會去 tonic， 7音做落一格。咁嗰個 G 咧其實可以 keep 住 G 嘅。咁呢個 D 咧就有兩個組法，一咧就落 C， 就變成543去1，或者去 E。呢個咧就會係16 chord， 係可以有兩個走法嘅。咁我哋兩個都試一次俾大家聽。呢個係落去1 chord 嘅 root position。呢個就去16，兩個都 work 嘅。好，去到542啦，最簡單。咁咧542咧，或者我哋叫52啦，7音就喺個 bass 度 ，leading tone 喺呢一度。咁咧，因為7音咧係一個 tendency 嘅 note，係一定有個趨向性落一格嘅。所以咧，如果你用到5 chord 嘅第3轉位咧，7音落一格呢個道理咧，佢係會即刻去咗16 chord 嘅。leading tone 就會 tonic， 佢唔會去1 chord 嘅 root position， 因為個 bass 已經係7音，所以佢就一定係會去咗16嘅。咁其他聲部可以照 keep 住啦，填翻啱呢位，剩翻嗰個 D 咧一樣可以去 E 或者去 C 係冇所謂，因為你16 chord 咧基本上你個 double 0可以 double root 或者 double 3音。我哋聽一聽。多次，咁兩個做法都 work 嘅。第一轉位 first immersion、second immersion， 同埋第3轉位 third immersion。咁當然啦，去到5、7 chord 咧，我都講過可以 omit 個 fifth 嘅。咁喺第一轉位同第3轉位咧，亦都會有啲情況係會 omit 個 fifth double 個 root 嘅。咁呢個完全係冇問題嘅。即係譬如我565個寫法啦，譬如個 leading tone 繼續係個 bass， 跟住 omit 個 fifth 嘅話咧，我個 G 就會寫喺呢度，個 F 繼續呢度，個 G 就喺呢度。呢個係絕對係可行嘅。呢一樣嘢，即係呢度係 double 咗個 root 嘅 omit 個 fifth。咁呢 resolution 一樣嘅啫 ，leading tone 喺呢一度 ，7 喺呢度，照做嘅啫。C 呢個去咗 E， 咁呢個可以 keep 翻做 G。咁呢個 G 咧就可以去 C 啦，絕對係可行嘅，甚至乎542都可以咁做。其實我哋都仲有好多唔同嘅 exceptional case 喺個 inversion of dominant 7。我呢度就唔詳細講每一個唔同嘅 exceptional， 我驚大家會混淆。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
可以再問一問我。咁今日講 Inversion of Dominant Seven 就係咁多。